同大家分享7款相逢恨晚嘅產品。呢7款產品呢，我都覺得非常之好用，亦都覺得係必買嚟嘅。如果你想知道係咩嘅話呢，就睇落去啦。第一款產品呢，就係 Lush 呢個 Lip Surface 嘅 Lip Balm。咁我唔知你有冇睇到 Lush 嗰條片啦？如果冇嘅話呢，我會 drop 個 link down below。我之前已經 review 咗㗎啦，不過忍唔住呢，真係要再講。呢個 Lip Balm 呢，非常之好用。如果你成日好多死皮啊，個嘴好乾啊，跟住個嘴又會敏感嘅話呢，呢個就啱晒你㗎啦。因為呢個呢，唔會過油啦。你夜晚搽完之後，第二朝起身咧，你覺得個嘴咧好飽滿啦，啲乾紋唔係好明顯啦，同埋冇乜死皮嘅，所以咧呢個我係越用越愛。如果你都 looking for a lip balm 嘅話咧，你可以去睇下呢個啦。唔好意思，唔知點解我每次拍片咧都會有裝修嘅轉嘢聲嘅，都唔知點解咁多裝修係咪？我希望唔係太 disturbing 啦。我哋而家咧繼續。第二款咧就係 Estee Lauder 嘅 Eye Gel， 呢支唔係新嘢嚟㗎啦，見過佢無限咁多次係咪？因為如果你 follow 咗我好一陣子嘅話咧，你知道呢支嘢其實我用咗10支有多㗎啦。佢最強就係收到我1蚊眼袋，另外佢仲可以減淡普通嘅黑眼圈啦、減紋同埋係保濕。但係佢唔係新嘢嚟㗎喎，我都用咗10支啦。咁有咩咁相逢恨晚呢？咁就要講古仔啦。話說咧，我之前就停咗呢支嘢啦，就用一個咧係黑眼圈神器，好多人都講啦，跟住好平價啦，係網紅產品嚟嘅。咁網紅產品我冇理由唔試係咪？跟住我就買咗嚟試啦，初都覺得 OK 嘅。搽咗第1日，我覺得質感唔錯啊，又唔立一個樣嘢。跟住咧搽到去第3日，咁第4日咧我就要化妝出去啦。我化妝嘅時間咧，我就突然咧見到我2個眼袋好勁抽嘅格仔紋，乾到係咁樣嘅。我特登影咗放大俾你睇，咁係冇 P 圖嘅。跟住連我都嚇親，因為咧我撲埋個鏡度睇嘅時間咧，我就覺得咦，點解咁多格仔紋嘅？喂 baby 唔得了，大佬真係好 dry 係咪？嗰個位置上粉上 concealer 咧都上唔到嘅，好勁2個，好似係有白圈咁樣，好肉酸。咁我就嗱聲停咗嗰支所謂嘅去黑眼圈神器啦，因為黑眼圈我見到冇探過啦，但係咧搞到我有好多格仔紋，搞到我都好心慌。然後當晚翻到屋企咧，我就用呢一個，其實佢冇乜油分嘅，佢亦都好清爽，亦都係可以咧當係 eye mask。咁你睇下佢流動性幾高，即係如果你哋會怕咩出油脂粒嗰啲咧，呢個其實係好好，因為我用咗10支都冇油脂粒呢個問題，我自己都好容易出油脂粒，就係呢個質感啦，就厚厚地敷喺2個眼袋嘅位置，辣埋個眼尾，因為我都驚佢咧拉到我咧眼尾都出紋。厚敷5至10分鐘，由得佢吸10分鐘之後咧，我就抹走咗多餘嗰啲，唔使再搽嘢㗎啦，因為佢本身係一支 eye gel 嚟㗎啦嘛。跟住我就抹走咗多餘嗰啲咧，就去瞓覺，因為第2日我都要出街，咁我又要化妝啦。跟住第2朝咧，before化妝之前，我都係同一個動作，就係厚敷之後10分鐘度咧就抹咗佢。跟住你睇下，救翻我對眼，你哋自己都睇到個 before and after 啦，由一坑坑嗰啲格仔紋去到平滑翻嘅。我上妝咧都係覺得係好貼啦，同埋冇一格格。好多你哋咧都已經買咗呢個產品咧，都係你哋嘅大愛嚟嘅。記住咯，如果咧大吉利是你又係用咗唔知咩啦，或者嗰期唔知發生咩事啦，對眼咧好多乾紋啊，好多格仔紋出嘅話咧，你亦都可以用佢咧厚敷去當 eye mask。另外就到一個新品啦，就係 from MAC 嘅，就係佢哋嘅 primer 打底霜。呢一個 primer 咧，呢一個顏色係新出嘅，佢之前係有2個顏色咧係出咗，咁但係我完全冇留意啦。去到呢一個顏色咧，咁我就覺得咦可以試喎。佢就係叫做 Glow Play Lightful C 嗰個系列，個樽就有粉粉地色啦。佢係叫做 Tone Up Primer SPF 50+PA 3個加嘅，即係話呢一個咧係可以做埋防曬啦。呢一個係新品，所以點解我相逢恨晚咧？就係如果佢早啲出嘅話咧，我就可以早啲試啦，早啲愛上佢係咪？佢係好 liquid 嘅，用之前咧係要搖勻啦。佢亦都有其他顏色去揀，我係 tan skin 啦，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呢一個咧叫做 Illuminating Apricot。呢一個顏色咧真係好 fit 我，因為有好多有色嘅 primer 咧，其實我係用唔到嘅，因為喺我度會好白，好似僵屍一樣。變咗咧，我好少買有色嘅 primer 嘅。但係呢一個 BA 同我試嘅時間，你睇下佢個質感，好薄啦，好容易吸啦，推完之後唔會係好乾有粉，但係有少
少顏色，可以令到我個膚色更加均勻啦，同埋自然。但係 don't get me wrong，因為佢係好 light 嘅 version 啦，所以佢唔係話調色調到你由好唔精神嘅顏色變咗好精神，佢唔係嘅，佢都係一個自然嘅調色。但係我中意咧就係第一，佢個質感咧好舒服，如果我當佢係防曬嘅話咧，係完全唔立啦，我基本上咁樣搽完啦，我就可以出街，連粉都唔使撲嘅。第二，佢都有少少色啦，當然啦，佢就唔係將你由丫烏咧就變咗仙女嘅，起碼佢有少少色。有時係想素顏嘅日子，但係都想有少少咁多安全感嘅話，呢個咧都係 good 嘅。第三就係用完佢上妝咧，個底妝非常之貼。當然啦 during the day 都有油啊會甩啦，但係咧起碼上妝嗰一下咧係覺得好貼啦，冇好似你個粉同埋你塊面係分離咗嗰個狀態，所以呢個我都係中意嘅。跟住第四樣嘢咧就係我用咗咁耐咧都冇出粒粒，所以咧我都 very like。如果你 looking for 一個好清爽50度嘅防曬，跟住有少少咁多調色嘅功能，無論係化妝又可以用，唔化妝咧都可以就咁用嘅話咧，我覺得咧你可以去睇下 MAC 呢一支啦。第四件產品都係 MAC 嘅，呢一個真係相逢恨晚啦。呢一個咧令到我嘅 Charlotte Tilbury Airbrush 呢一個 powder 咧有對手啦。你睇咗我咁耐咧，你應該見到蜜蜜清出現咗好多次啦，我亦都係回購咗好多次啦。我諗我用咗6、7、8餅都有噶啦，但係咧呢個嘅出現咧，呢個可能要退休啦 ，baby。呢個個名咧就叫做 Studio Fix Powder Plus Foundation。我個 colour 咧就係 NC30。頭先聽到我講咩？佢係 foundation 嚟嘅，係粉底嚟嘅。打開咗之後咧，就見到個粉餅啦。之後咧呢一個就係 pop。如果你係 oily skin 啦，會出油嘅皮膚，或者你夏天唔中意立，你中意一個比較素顏嘅妝容，但係你唔係沙漠肌，其實 powder foundation 咧可以係一個 good choice for you， 尤其是係油性嘅皮膚。但係咧，我通常用 powder foundation 咧都係愛嚟 set 個妝嘅，即係我當佢係碎粉嗰啲 finish powder 咁樣去用嘅。呢個咧就同 Charlotte Tilbury 有唔同啦。Charlotte Tilbury 咧佢唔係 foundation， 佢係愛嚟係 set 個妝嘅，而我用 MAC 咧都係愛嚟 set 個妝嘅。我好中意佢咧係 perfect match for my colour，NC30 係 perfect match， 唔會白咗，唔會黃咗，唔會粉紅咗，唔會深咗。另外就係佢粉質好幼細，如果佢係比較厚身嘅 powder foundation 嘅話，我係用唔到嚟 set 個妝嘅，因為我個底咧已經有 liquid foundation 啊嘛，再用一個厚嘅嘢咧去 set 個妝嘅話咧，咁個妝就會好厚好假嘅，我就唔中意嗰啲妝感。反而呢一個 powder 咧，雖然佢係 powder foundation， 但係佢嘅粉質非常之幼細，非常之薄身，佢亦都係有少少遮瑕度，因為佢有色，所以咧我就係中意用完我啲 liquid foundation 咧，我覺得個遮瑕度再爭啲嘅話，我就會用佢咧去 set 個妝容 ，set 完之後咧啱啱好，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唔會白咗，唔會灰咗，唔會粉紅咗，唔會黃咗，又唔會黑咗，但係好係我嘅 colour 之餘，成個感覺係好自然。另外持久度方面咧，我都覺得 MAC 比 Charlotte Tilbury 咧係持久啲啦。嗰個妝效方面咧，係因為 MAC 我覺得係比較薄身啲，同埋咧嗰個 colour 再 match 我個 skin tone 多啲，所以變咗咧 MAC 呢個我用嚟 set 個妝嘅話咧，係比 Charlotte Tilbury 咧係再自然啲。另外我有冇單獨用過佢咧？我有，因為有時咧我就去附近啊，或者去食飯，咁我就唔想 full makeup 嘅，但係咧我又唔想咁肉酸，我都係想有翻少少安全感啦，同埋唔好嚇親大家啦。因為我通常冇化妝嘅日子咧，冇夾頭髮嘅日子咧，都係會撞到大家嘅，所以咧我有時咧都會撲少少粉，但係其他嘢咧我就唔會搽噶啦。我就係搽 MAC 呢一個啦，頭先講嘅 primer 啦，跟住咧就直接用佢當係 foundation 咁樣嘅，出嚟個效果咧都非常之自然。即係話咧，如果你係嗰啲 baby 咧唔中意 full makeup， 淨係咧覺得哎呀我想搽少少嘢，有翻個安全感同埋均勻翻個膚色，望落去係勁自然嘅。因為就算唔畫眉啊，唔搽 eyeshadow 啊，唔搽唇膏，唔搽胭脂咧，都望落去咧唔會突兀嘅，亦都唔會覺得好厚嘅話，呢一個咧都係 good 嘅，揀翻啱你嘅顏色咧就可以噶啦。去到嘴嘢啦，咁嘴嘢頭先講咗個 lip balm 啦，一開場而家咧都係 lip balm， 但係咧係有色嘅，咁就係 Décolleté 嘅 Tint and Plump， 有色得嚟咧仲係令到個嘴飽滿嘅。咁我而家係搽咗呢一個係02嘅顏色，叫做唔知乜嘢 strawberry 咁樣，但係唔緊要嘅，我會將啲 link 嘅 information 咧擺翻喺 info box 嗰度，聽唔到咧撳開個 info box 嚟睇就可以噶啦。就是這樣的，我好中意
佢好似有兩個顏色揀，一個淺色啲，跟住呢一個咧鮮少少，另外一個好似冇色，但係我唔知有冇記錯，我會擺翻個網址喺樓下嗰度嘅。呢個我非常之中意，因為我覺得咧佢潤得嚟咧，佢係又唔會敏感，你見唔見到個顏色出色嘅？但係咧佢潤嘅程度咧係4-5個鐘頭咧都仲喺度，我冇乾到好似搽皮番茄啊，跟住咧4-5個鐘頭之後好難受啊，冇嘅，都係嗰句啦。我通常4-5個鐘頭咧我就會抹咗佢再嚟過嘅，因為我會食嘢啊嘛，起碼佢係 last 到4-5個鐘頭咧我都係舒服嘅，甚至乎咧有時我搽完佢之後咧我就覺得我好似冇搽嘢咁樣啦，個嘴唔覺得有嘢，同埋係非常之薄啦，又唔會張住個嘴啦，又唔會黏住個嘴，打唔開個嘴嗰一種，所以我覺得佢係潤得嚟咧都係透薄，同埋顏色非常之日常啦，唔使用腦嗰啲顏色嚟嘅，因為 strawberry colour 咧 kind of 係你個嘴嘅色，但係紅潤啲，即係你諗下西瓜、士多啤梨咁樣嗰啲顏色，但係又唔會太紅，紅到一個點咧，有時太誇張咧，我知道大家咧都好難接受，同埋唔知點樣襯嘅。但係呢一種咧就係薄薄地，但係有少少紅潤啊、健康啊嗰個顏色，就算咧你話我翻工又可以啦，我去街又可以啦，唔需要去配搭嘅，冇腦地用咧就已經係 OK 噶啦。尾二嘅產品咧係一個我買咗好耐嘅 eye palette， 過往嗰幾年咧其實我比較少同大家分享 eye shadow， 因為走 minimalistic 路線，我用嚟用去咧都係嗰幾樣嘢，冇太多變化嘅。跟住我就開始心痕啦，想轉翻咧少少係比較重手啲嘅 eye makeup， 跟住我就睇下個櫃桶有咩，係咪有？梗係有啦 ，baby。Natasha Denona 嘅 Golden Palette， 咁大家見到啦，呢個好金嘅。講真，唔係人人都會中意嘅呢一個，但係你俾我講埋先 ，baby。打開唔激動嘅顏色，全部都係大地色系，跟住係配襯得好好啦。你見到個咁大嘅 palette 嘅時間咧，你可能會覺得，哎呀，我唔知點樣用。其實咧，一啲好日常嘅妝容咧，你可以用啲比較淺色嘅啦。如果你有啲地方去啊，嗰日想 striking 少少嘅話咧，你就可以用佢閃嘅啦，同埋佢啲深啡色啦。其實呢個 palette 咧配襯係非常之好嘅。我買完之後咧，我都激動咗一段時間。之後你知㗎啦，女人就係咁㗎啦，擺低咗就唔記得咗，係咪？跟住再去到我攞翻出嚟再去 explore 嘅時間咧，我就覺得，喂，呢個 palette 真係好正。有啲好似相逢恨晚咁樣，但係其實我係買咗好耐㗎啦 ，baby。有啲好正，點解咧？就係因為我覺得你好 minimalistic， 好日常，你翻工要好 plain， 唔閃得 eyeshadow 嗰啲咧，你又有選擇，因為佢有幾多係 matte colour 嘅，譬如呢啲顏色都係 matte colour 嚟啦。你如果要出街威嘅話，或者你嗰日係想驚豔少少嘅個妝，你又有啲金啊、啡啊去配搭一啲閃嘅顏色。第一件事打底係用呢一個色，我係用呢一個色咧，因為佢係肉色嚟嘅，成個眼角打底啦。跟住咧，我就會用呢一個色咧，再係打多次底嘅，因為我中意比較 pop 啲啦，同埋我戴眼鏡啦。如果唔係會有 shadow 啦。跟住用完呢一個色之後咧，我就會用呢一個深啡色咧喺眼線嘅位置，我唔用筆畫，我用佢畫，因為我想有少少迷蒙嘅效果，唔使咁 harsh 嗰啲 line。之後咧，我就會用呢個金色啦，或者呢一個 champagne gold 啦，喺個眼頭度做少少加亮嘅。跟住我就覺得 perfection 好靚，跟住我就可以出街。同埋咧 ND 嘅眼影咧係非常非常之好 quality 嘅，又可以好容易 blend 啦，跟住又唔會好飛粉啦，啲粉質咧亦都係好絲滑啦。就算佢好閃嗰啲 eyeshadow 咧，亦都係好絲滑嘅。當然啦，咁大個 palette 咧就唔係人人都覺得好容易用嘅，佢亦都咧有啲細啲嘅 palette 嘅，咁你可以揀翻咧，你未必一定要揀呢個，你揀翻你自己中意嗰啲。佢有啲細啲嘅 palette 嘅，你等我查翻先。譬如呢一啲啦，咁你見到你咪覺得冇咁驚啦，係咪？即係佢得5個顏色咁樣，咁你點都用得到嘅。你見我呢個都 lift 咗㗎啦。你如果唔係成日化妝啦，又或者你唔太 explore 嘅，你淨係覺得我想化同樣嘅妝容嘅，咁你可以 go for 佢一啲係細啲嘅 palette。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嘅，有時係會 pat 痕嘅，有時係會想 explore 嘅，想有啲轉變嘅，咁我覺得咧呢啲大嘅 palette 咧，你揀一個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其實咧都好值得投資。最尾咧就係 sneakers 啦。嗱，如果你睇咗我一段時間咧，你應該知道咧我係 Onitsuka Tiger 嘅粉絲啦。佢嘅鞋我已經買咗好多對，着過好多對啦。但係咧我每一次買親咧都係嗰個款啦，不過係唔同嘅 colour combination。有一次試過買對銀色嘅，跟住另外咧全部都係白色底，係咪？有一日我喺佢個網度見到呢對嘢 ，baby 粉紅色啊，係咪好驚嚇啊？粉紅色啊！我睇到之後咧，我又好似咧，哇，唔知啊，落咗降頭咁樣，我就要即刻咧
奔去佢鋪頭嗰度去睇下個粉紅色同佢網上個粉紅色咧一唔一樣。跟住咧我睇咗真身之後咧，我更加中意個粉紅色，因為其實我唔係唔中意粉紅色，但係我要係 certain type of 粉紅色，即係譬如嗰啲死亡芭比粉咧，我就完全駕馭唔到咯。同埋有啲好 pale pink 咧喺我度咧，因為我 tan skin 啊，所以咧佢變咗好淡色咧，唔好睇嘅。所以我一定要有少少 pop， 但係佢又要係粉紅，但係又唔好太芭比嗰一種，咁我就 OK 嘅。咁我見到呢個粉紅色之後咧，非常中意，跟住試咗上腳咧都好中意。但係我當時係一個 concern， 我就覺得我會唔會着咧，定純粹係中意咧 baby？ 因為佢好係 out of 我嘅 comfort zone 係咪？我平時都係小白鞋多啦，但係呢對係粉紅色喎咁樣。但係咧，我買完之後咧，我着完啦，我就覺得非常之易襯啦。每一次望到隻腳咧，都覺得 something colourful、something wonderful。同埋咧呢一款咧就同我平時買開嘅唔同嘅，佢背面咧係冇嗰個 tag 嘅。我平時買開嗰啲係有嗰個 tag 嘅，我唔知佢叫乜鬼 model number 啦。by the way， 呢個咧上網係冇㗎啦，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要去鋪頭嗰度睇睇佢仲有冇。我上網係揾唔到嘅，呢度冇個 tag。咁呢度冇個 tag 咧都方便嘅，因為咧我呢期着嗰啲闊褲比較多啦。如果佢後面有個 tag 嘅話咧，行嘅時間成日會勾起咧就有啲煩。所以咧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點咧，點解我會買咗呢一對咧？就係因為後面冇個 tag，我覺得着闊褲比較方便啲。有好多你哋都話 Onitsuka Tiger 咧，我係想試嘅，不過咧佢個底太平，驚扁平足啊或者各樣啊着咗唔舒服啦。咁我覺得就睇下你自己或者醫生對你嘅 advice 啦。我自己個理念咧就係因為腳板嘅神經係好多嘅，我哋去 relax 都會去做腳底按摩係咪？變咗咧，我係中意着一啲咧比較薄底嘅鞋啦，令到我個腳板咧係比較活動自如多啲。因為如果你個底比較厚嘅話咧，嗰啲唔係唔好，係舒服嘅，但係你個腳板咧冇喐得咁多，所以變咗咧兩樣我都會着下厚底嘅，譬如好似 On Sneakers 咁樣啦，我係會着 Onitsuka Tiger 咧，我都係會着，我就係中間攞翻個 balance 啦，等我隻腳個腳板咧可以喐動多啲咯。甚後我唔知有冇理據，但係我自己係舒服啦。即係如果我個腳板係喐得多啲，係攰嘅，同你做運動一樣啫嘛，係咪？你 train 佢，咁你啲 muscle 都會攰啦。所以變咗咧，我自己覺得咧，我用個腳板咧喐動多啲嘅時間咧，我個腳板冇咁容易痛，因為有時係會無啦啦時起身咧會腳板痛嘅。但係咧，我個腳板喐得多啲嗰期咧，我係冇乜點痛嘅。Anyway，just for your reference。跟住我中意嗰對粉紅色，中意到嗰個點咧，我上網見到佢新出咗呢個就係冇鞋帶嘅，適合懶人嘅 baby。但係大家見到咧個物料咧係一樣嘅，其實咧呢度係 suede 啦，跟住咧佢呢度冇咗鞋帶啦，後面咧亦都係冇個 tag 嘅。咁你可以想象就係其實個款係一樣，只不過咧係冇鞋帶咁樣啫。佢都有粉紅色嘅呢個，我唔記得咗係咪 exactly 嗰個粉紅色啦。但係咧佢都有粉紅色，但係因為我嗰對已經係粉紅色啦嘛，我冇理由再買粉紅色係咪？咁你變咗兩對都一樣啦。跟住我就揀咗一對黃色，所以咧呢個 video 第7個 items 咧未必係 Onitsuka Tiger 嘅 sneakers 嘅，如果你唔中意，但係我就覺得 pop colourful sneakers 咧係我 favourite， 係我近期 very obsessed 嘅，因為我就係覺得我平常個人都已經好 plain 啦，如果對鞋可以 pop 一下咧，自己見到又開心又 something different， 但係個 commitment 唔使好大，即係我唔使 commit 成件 T-shirt 變咗黃色咁樣，我都係可以着翻我一啲好 feel comfortable 嘅嘢，但係咧個腳咧就有少少可以變化，同埋咧呢兩對鞋咧我自己都係覺得非常之舒服咧，同埋着得非常之開心。好啦，話咁快又同大家分享完畢啦，唔知今個 video 有冇嘢燒到你？如果燒到你嘅話咧 ，comment down below 話俾我知燒到你啲咩嘅。咁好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